今日好开心，我哋请到私人飞机礼宾服务公司营运总监阿 Jesse 同我倾下偈。Hello，Jesse 你好。咁啊 ，Jesse 你都知我系做超级豪宅噶。咁因为最近咧啲富豪咧就买豪宅咧都有啲新嘅口味唔同咗喎。因为最近我睇过一间屋咧，咁本身系 house 嚟嘅，咁佢有个泳池咧。其實就都係俾啲買家咧，就我嚟游水啦。但係做咗一個自動嘅升降台，就喺個泳池嘅底嗰度。咁就方便咧，就如果喺冬天裏邊咧，可以自動升上嚟個 deck 面上高咧，就可以變咗一個平台嘅花園。咁真係幾有趣喎。咁同埋最近亦都發覺咗咧，有啲發展商咧，佢就唔起屋咁簡單啦，係啲三層嘅複式。就設計咗三層裏面的佈局咧，都好唔同嘅。咁原來喺最底嗰層咧，係我嚟招呼朋友開 party 嘅，或者做生意應酬下啲老闆咁樣嘅。咁第二層咧就真係家庭啊客飯廳，我嚟自己用嘅。咁第三層咧就 upper deck 咧，就可能俾啲屋企人啊上嚟咧就可以我嚟曬下太陽啊，我嚟可以浸下日光浴咁樣嘅，都幾特別嘅。所以每一層都有佢嘅功能性。係啦係啦，咁即係而家嘅私人飛機有啲咩嘅設施或者有啲咩嘅設計係？有唔同咧？其實咧，私人飛機嘅市場咧，我哋通常會分咗短途啦、中長途同埋有啲豪華型嘅私人飛機嘅。咁短途嘅飛機咧，其實喺國外可能比較多一啲。咁佢哋就真係做一啲好 practical 嘅 mission 啊，即係純粹就係將客人由 A 點送到去 B 點嘅啫。咁亞洲區嘅私人飛機咧，就以中長途嘅私人飛機比較多。如果真係講佢嘅功能啦，其實好多長途嘅私人飛機咧，佢哋已經可以由香港直飛到紐約，係唔需要停站嘅。至於佈局方面咧，通常個客艙裡面就會分成三或者四個不同的區域啦，前面可能是一個傾偈幾個四個客人可以傾偈的區域，咁中間咧係一個會議的區域，咁而第三到第四個艙咧就是一啲睡房嚟嘅，咁大部分的私人飛機咧通常都是可以在個客艙裡面直接行到去個行李艙嘅，咁有因為我哋有陣時坐飛機的時候咧上到飛機發現需要用一啲嘢喎，然後諗起我 check in 咗件行李，咁就好唔方便啦。但是私人飛機就通常可以直接去到行李艙。Okay. 當然有些更豪華型的私人飛機就是會用一些大型號的民航機改裝成私人飛機，例如可能是用777、787、或者舊一些的747。正常如果真是一架民航機是可以坐到300人以上的，如果將它改裝成私人飛機就可能是由十幾到四十幾人不等的一個。係啊係啊有啊，咁同埋裡面有不同的功能啦，有啲可能裡面係會有健身室啊，有瑜伽房啊，喺中東我見過有一啲再豪華少少嘅，裡面可能有桑拿浴室啊，當然即係最簡單嘅淋浴間啊，呢啲通常都係會有。好似別墅咁喎，好似豪屋一樣啊。絕對係啊，絕對係啊。咁同埋頭先你講過，咁佢有冇啲細啲嘅 size？ 而我聽到之前我接觸過啲，可能頭先你話啲大型啊、中型啊、細型，咁佢點樣分？點樣分嘅咧？佢哋係哦，其實通常就係以佢嗰個直航能力有幾多個鐘咁樣嚟分咯。譬如我近來幫客人 book 咗一個 trip 去馬爾代夫啦，咁譬如香港去馬爾代夫六個鐘頭到，咁個收費咧係大概78萬到80萬港幣左右。78咪好貴？係咪好貴呢？如果針對馬爾代夫嚟講咧，其實呢個目的地咧都幾受私人飛機乘客歡迎嘅，因為喺香港咧冇直航去馬爾代夫，咁如果我哋坐民航機去馬爾代夫咧，一般可能係停新加坡啦。但是新加坡嗰個接駁嗰個時間又唔係咁好，好多時候我哋直情要overnight 一晚。咁你諗下，如果你一家大細要咁長時間，仲要 overnight 一晚先至去到馬爾代夫，咁你圍翻70幾萬、80萬港幣坐十個人，咁其實70,000零蚊、80,000蚊，其實同一張頭等機票差唔多價錢。但係就係六個鐘頭同16個鐘頭嘅分別喎。係啊係啊，其實私人飛機咧，我哋嘅概念咧係用錢買時間咯，即係除咗即係講話豪唔豪華。是不是享受啊之外，其實我哋更加行業裡面更加重視的就是效率和用錢買時間的概念。咁以我所知，真係啲超級富豪先至坐嘅喎。都唔係啊，其實我覺得疫情開始之後咧，而家真係多咗好多之前冇接觸過私人飛機嘅客人咧，都會選擇用私人飛機出行。好似前嗰排咧，有好多 family 佢哋會安排啲小朋友由英國翻香港啦。咁我見到好多family咧，佢
哋係會自己 combine 咗幾 group 人，然後一齊租一架私人飛機翻香港咁。咁主要就即係當然疫情底下，如果你同認識嘅人一齊喺同一個 cabin 嗰度過十幾個鐘，就會感覺上就安全好多啦。咁、okay. 當然時間啦，因為你可以自己選擇起飛嘅時間同埋日期啦。OK， 哇！即係時你唔講，我哋真係以為真係好。不是那麼容易接觸得到，原來真的很方便，所以下次你出行可以考慮一下okay, 頭等機票不是很貴，如果計算來都是好啊。那我今集我們先講到這裡，下一集再找你再談。 OK， 多謝你。 Thank you。